啱啱咧就完咗呢個 Try and Go 嘅營會啦，咁就見到好多嘅年輕人啦，咁呢個營會都差唔多辦咗7、8年嘅時間，都孕育緊啦一代又一代嘅年輕人。咁其實今年真係好多嘅交棒，係基本上係一班嘅新一代咧去負責。即係望住咧，其實就好得安慰嘅，見到佢哋嗰個嘅做事啦，佢哋嗰個嘅心懷咧，嗰種嘅態度啦、視野啦，都係遠遠比我哋當年同齡嘅時候咧嗰種嘅成熟同埋咧嗰個嘅豐富嘅程度咧，真係多好多嚇，深厚好多，咁好得安慰嘅嚇。呢個真係願意，即係上帝嘅國度咧，一代又一代嘅成全。我諗起呢個時候咧，就諗起啱啱自己一位安息咗喺主裏邊嘅老師啦，李思敬老師。咁我唔係佢嘅入室弟子嚟嘅，不過喺就讀神學院嘅年代啦，都係好收過佢好幾科嘅老師教過我啦。咁就佢係一位嘅舊約嘅聖經嘅老師嚟嘅，主要嘅研究嘅範圍啦咁樣，好多嘢當然即係我唔喺學術上邊未必學到好多嘢，但係咧喺某啲佢點樣去面對去讀聖經嗰種嘅態度咧，到今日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深刻嘅影響嚇。例如佢其中一句口頭禪就係、聖經真係咁講咁樣嚇，即係呢個係佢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唔好以為自己平日睇嘅或者周圍講嘅人哋講嘅，你就當咗係咁樣啦。咁啊，究竟聖經係點樣講嘅咧？咁樣嚇，佢有自己嘅説話，佢有自己嘅信息，唔係咧即係揾周圍揾咧聖經去支持自己嘅諗法，即係唔係咁樣嘅嚇。聖經唔係咁樣讀。咁第二樣嘢就係咧，聖經裏邊咧有好多嘢同以色列嘅文明咧，同呢個周圍嗰啲古代嘅文明咧係好類似嘅，係好似嘅。但係咧，聖經總係會令我哋睇見咧，其實佢又喺好似嘅裏邊咧，發覺嗰個核心去到核心嗰個信息，或者去重要個位咧，係有好唔同嘅地方。所以係好似，但又完全唔係嘅咁樣嘅嚇。呢個都係老師所成日提醒我哋㗎啦。第三就係聖經係一本嘅，係有佢自己連貫嘅信息，係一個整體。所以咧就唔可以逐卷完全嘅分割嚟睇嚇。特別係咧新約舊約之間咧，唔係講緊兩位嘅上帝，都係同一位嘅神。佢哋係互相嘅對照啦咁樣，咁呢個都係咧，即係喺思敬老師咧一路喺咁多年嘅教導裏頭，即係自己一路好深刻嘅一種嘅學習。所以當今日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就好深印象啦。呢個古仔咧係發生喺歷代志下啦，係已經係當時係王國分裂嘅時候，咁咧就猶大國出咗一個咧好衰嘅王啦，咁跟住咧佢就去挑人去北國去宣戰咁樣，就去打以色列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其實根本係唔夠打嘅，於是咧亦都神咧係為咗要懲罰呢個咧邪惡嘅猶大王啦，咁啊將好多嘅不論係戰敗啦，甚至咧將好多嘅士兵、好多嘅人咧，個百姓咧都被俘虜咗去呢一個嘅撒瑪利亞嘅裏邊。咁喺當時嘅年代咧，即係你做戰俘咧，其實即係冇人會嘥米飯去養你嘅，佢唔係特登要養多班人，而係有用嘅就留低啦。俾人做奴隸啦，或者係繼續第日做另一場戰爭嘅嗰啲嘅炮灰啊咁樣啦。冇用嘅咁啊，當然係一定係殺咗佢噶啦咁樣。咁但係當呢班嘅戰俘就正要入到去撒瑪利亞城之前咧，咁就有一位嘅神嘅先知咧，就向呢一個嘅撒瑪利亞人咧就有一個嘅警告，就話即係你哋唔應該咁樣去咧，去過分咁樣去懲罰呢一個猶大國。神俾你有呢次嘅機會咧，去作為佢嘅刑罰嘅一個嘅杖，但係你唔可以做到太過分。你要唔可以咧將呢啲嘅人咧，即係啲特別係呢班係你嘅弟兄咧，成為你嗰個嘅俘虜咁樣嚇。於是就去到呢一段嘅經文啦，就係於是
嗰班撒瑪利亞人嘅領袖聽到之後咧，佢哋就做一個嘅動作，就係咧帶走晒嗰啲嘅戰俘。原本嗰啲嘅戰利品咧，就攞翻啲衫出嚟啦，就俾冇衫嘅着啦，俾鞋佢哋着啦，俾嘢佢哋食啦，俾水佢哋飲啦，抹油去醫治佢哋啦，跟住太弱弱到根本行唔到嘅，就扶佢哋上驢啦，送佢哋翻咧耶利哥城，即係翻去咧猶大國嗰一邊嘅裏邊，即係放晒佢哋咁樣嚇。呢個係就係一個咁樣嘅經文。咁呢個經文點樣睇到其實即係有啲咩嘅特別嘅地方呢？第一就係我哋一向都以為北國嘅以色列咧就係邪惡嘅，南邊嘅猶大因為係大衛嘅後裔，所以係好嘅。咁但係呢個咧呢段經文就正正係顛覆咗呢個狀況唔係嘅喎原來係南國都會有一個好差嘅王，而我哋以為以色列國一定唔聽神嘅說話，唔係喎，呢度佢哋幾聽話，神嘅先知警告佢哋之後咧，佢哋真係完全嘅去聽從第二就係點樣同古代嘅做法好似，但係又唔一樣呢？呢個就其中一個咁樣嘅例子。戰俘係應該攞嚟係俾你去當牛當馬咁樣去使嘅。呢度竟然係嘥米飯添放晒佢哋。俾嘢食，俾佢哋有一個咁樣嘅生路，俾佢哋有自由，可以重拾自由。所以呢個係對古代文明嘅裏邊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例子啊。咁第三樣嘢，究竟呢個同新約有冇一個特別嘅關係呢？唔知大家睇到呢度，當你見到有發生喺撒瑪利亞嘅地方，又着鞋，又俾嘢佢食，又抹油醫治佢，擺佢哋上驢仔，送佢哋去翻耶利哥嘅時候，你會唔會記得係邊一段嘅經文新約嘅裏邊呢？會唔會記起呢一個就係其實正正就係咧好撒瑪利亞人嘅一個嘅原型嘅故事咁當即係原來係耶穌係用緊呢一個嘅歷史舊約發生嗰個例子去做一個嘅好撒瑪利亞人嘅一個嘅展現嘅時候咧，佢對緊一個嘅邊個係我鄰舍嘅以為自己好得好掂嘅一個嘅律法教師去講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句嘅說話就唔只係話一種請求呢一位嘅律法教師咧，你都應該要學，甚至咧佢係用緊當年先知嗰種嘅態度，連一班邪惡嘅北國以色列人，佢哋都尚且去順從先知嘅教導。今日你喺神嘅面前，你又願唔願意去順服，去成為別人嘅鄰舍去接待嗰啲被遺棄甚至被拒絕嘅人，包括咗耶穌自己呢？即係咁樣睇嘅時候呢，原來發覺就係一個更加深刻、更加豐富。即係呢個就係我諗思敬老師帶俾我哋，亦都特別帶俾我自己一個對上主話語嗰種嘅珍視好珍重咁去睇。我都願意即係呢個都能夠繼續嘅去喺聖經嘅話語嘅裏邊，即係更加透徹，更加咧去講翻聖經應該要講嘅嘢，係同弟兄姊妹大家咧一齊去分享。願主祝福我哋每一位。